大家好，我係師傅。今日我哋將會講男友評分表同埋一啲男友 red flag 同埋 green flag 嘅行為。好，咁開始之前，不如講下啲男人 red flag 嘅行為先啦。即係有啲男仔就會做啲好奇怪嘅嘢，咁你就會即刻覺得哇，我唔會揀你做我男朋友。我覺得你應該好多經歷喎。你咩意思？你都咁樣鉗人？咁好嘅都遇好多，但係我會抽一啲特別差出嚟講。我講一個先。孤寒，唔得，真係唔得。呢個真係不可以，因為佢孤寒咧，意味住其實佢都唔係好揾到錢咯。我自己覺得。佢揾唔揾到錢都已經唔係重點，因為我有見過有錢但係都好孤寒嘅人。咁啊係。咁啊係，孤寒真係唔得，因為我唔係一個好孤寒嘅人，即係我今日請你飲嘢咁，我就算你唔俾翻錢我都覺得冇乜所謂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作為一個男人咁，我唔同你計，但係你走嚟同我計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核突。我覺得男人咧係要有風度噶咯，即係你去請你女朋友食嘢同飲嘢呢啲，我覺得係最低水準。即係你咁樣都做唔到嘅話，其實係有少少，我就覺得有啲核突嘅。我點講好咧？如果你請我好開心，但係我唔會主動地要求話你可唔可以請我食，咁樣我就會顯得我好似好命令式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請咗我食一餐，跟住下餐就去問我，喂 BB 啊，上一餐我請咗你食，下餐係咪你俾？哇！呢個唔得。我覺得呢個就真係太肉酸啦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大家維繫感情啦，如果係一齊咗嘅話，咁互相請下係應該嘅。雖然我都係偏覺得男仔有風度啦，咁係應該要做照顧嗰位，但係我覺得互相請下呢啲都合理都正常，就係 AA 咁樣。但係你要開到口話，喂，你下次要請翻我食喎，你講到出嚟就好核突咯。我覺得好核突。點解我會咁介意呢一樣嘢咧？係嚟自我一個又冇話心理陰影啦，嚟自一個我以前一個經歷，係誇張到咩程度咧？我以前同一個男仔拍咗一個好長嘅拖，佢係有少少問題嘅喺生理上。係啦，佢有少少問題，即係佢係好抗拒有任何嘅身體接觸嘅，即係抱抱都還好啦，但係佢唔會想同你咩啦，咁特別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就咁你都要買安全套噶嘛，咁去到買安全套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其實我都唔需要呢一樣嘢，係咪你俾啊？嚇！係啊，佢咁樣同我講，真㗎，你知唔知我嗰下我真係嬲到喊咯。我好記得我喺屈臣氏，我係嬲到喊咯，我真係企喺度喊咯。咁佢有咩反應啊？佢仲有一番偉論嘅。佢話咩21世紀男女係平等噶嘛，咁我唔需要呢一樣，你需要呢一樣嘢，咁你先至係應該要買嗰個嘛，即係佢咁樣喺度 murmur 咯，喺度講。咁都得，哇！呢個好 red flag，呢個好 red flag 係咪？零分，呢個搞唔掂呢個。但係後尾我哋都仲有繼續一齊嘅，咁但係即係點講好咧？我唔係一個會好容易放棄嘅人啊！我哋一齊咗4年啦，我哋仲一齊住㗎。你點樣捱到4年嘅？佢之前唔係咁㗎，即係佢突變嘅。佢有少少係突變嘅。但佢本身都。但係我知點解佢突變嘅，佢有同我講嘅。佢原來咧話同我一齊拍拖頭1-2年咧，因為佢係使屋企人嘅錢。即係嗰啲係零用錢啊！佢阿爸阿媽俾佢嘅生活費。即係佢金錢觀變咗。係啦，佢就話後尾佢畢咗業之後，因為佢先知道原來做嘢係咁辛苦，所以佢自己都唔捨得使，咁所以佢就唔捨得使喺我身上面。即係佢係咁同我講。我覺得呢個男人一整個都係一個 red flag，佢就係一個哇 red flag 嘅最高境界喎呢個。但係點解我會同佢一齊咗咁耐咧？因為我哋真係經歷咗都好多嘢嘅，即係佢係真係睇住我嗰陣時啱一開始住劏房，成個狀態好差，跟住去到後尾揾到錢啊嘅一個人，但係我越係揾到錢，佢就越孤寒。所以點解我會覺得孤寒係非常 red flag 嘅行為，就係嚟自呢一樣嘢嗰度。即係套呢個我都覺得真係好誇張。我同任何人講，即係我當然我唔係同咗好多人講啦。佢都唔係做幕前嘅，所以你哋唔會知佢邊個嚟。咁但係佢哋都話點解你仲會一齊緊？就係因為真係經歷咗好多嘢。男仔唔尊重女仔係我最大嘅 red flag。哦，咁佢都算係好唔尊重。其實佢都冇諗過算唔算尊重。即係我覺得佢咁樣嗱，我覺得最 red flag 咧，就係有啲男仔會話女仔嚟 M 核突。
呢個我覺得係佢都有咁講喎 red flag 嘅。但佢冇講話覺得我核突，但係我明顯地 feel 到佢覺得我核突，因為咧即係我哋有時會一齊沖涼，但係咧明顯地我一去到嚟 M 嗰陣時咧，佢就係會避開咯，即係譬如我叫佢入嚟沖涼，佢都唔會上咯，佢怕血咯。嗱，避開我又覺得還好嘅，即係因為咁你唔想望到咁樣，我都可以理解到啦。但係你唔可以指名道姓話，好污糟好核突。哦，咁佢有講喎，佢冇講核突，但係講污糟咯。呢個唔係 red flag，呢個走得㗎。但係佢話因為血所以覺得污糟咯，我又。但係你有冇留意到佢對真係其他血係咪咁樣先？都係嘅，即係佢個人比較蛇龜。比較潔癖咯。仲有啲乜嘢你覺得係唔尊重？哇死啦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嚴重，我覺得嗱，你啱啱講話佢話即係咩？即係咩有咗都係你問題咁樣，即係都係你唔關我事咁樣，呢啲我都覺得好 red flag 咯。哦，佢又冇話覺得有咗就係我嘅，佢直頭都唔想做，都唔會有啦，除非聖靈感動嘅啫。神胎。如果你講話唔尊重，都有一個，因為其實後尾都仲有發生咗幾件事，所以我哋先至冇再一齊嘅，都係關於呢類即係呢啲身體接觸嘅。咁我頭先咪講到咧，就係吐呢一件事啦。咁其實吐呢個後尾咧，我哋都仲有因為呢個問題而有啲又唔好話爭執啦，即係都有啲有啲嘢嘈啦。咁佢就覺得我係有需要，佢係真係完全冇需要，佢係誇張到可以1年都唔做一次。佢係咪要成佛啊？係，佢係成佛嘅。我成日都話佢，佢係好似嗰啲肉身菩薩咁樣，我成日覺得佢。佢係後尾咧，佢就覺得咁我有需要，佢冇需要嘛。佢諗咗個解決辦法，佢就咧買咗一個玩具，佢仲要買咗一個係硬到 PK 嘅，即係佢求其買嘅99蚊，淘寶嘅硬到 PK。咁佢嗰陣咧有一日佢放工翻嚟攞住一個快遞咁樣 size，跟住咧佢係飛落去我嗰度，即係咁樣掉啦。跟住我話咩嚟㗎咁樣，跟住佢話送俾你㗎咁樣，跟住然之後我就拆啦，拆完之後咧我就攞咗個碌嘢出嚟，跟住我就話即係咩意思啊？跟住佢就同我講話，你咪可以自己搞掂咯。哇唔得咯，佢成個人都係個 red flag 咯，你點樣可以接受到佢㗎？係，但係其實除咗呢一個性嘅方面之外，佢其他嘢都係幾幫到我，所以我同佢一齊有一種感覺係覺得好似係同一個屋檐下嘅同事咯。係咯，咁其實你係中意佢幫到你啫喎，佢都只能夠係剩翻呢一樣嘢令我留戀佢咯。但係哇唔得喎，呢個人好誇張，呢個人係我價值觀裏邊我永遠都唔可以接受到嘅一個人嚟啊！我唔知係咪因為去到後尾已經冇愛，所以咁啊？佢真係好唔中意做呢件事啊？定係因為乜嘢？我覺得我對做唔做呢樣嘢冇乜所謂嘅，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大家一齊嗰陣已經知係咁噶啦，咁又冇乜嘢。但係佢嗰啲行為好唔尊重咯。其實我唔係好介意玩玩具，咁但係我會希望你有啲體育精神，即係話我哋可以一齊點，即係令到我覺得你係有種尊重或者係有愛，同埋或者上心啊嘛。買個快遞劈俾你嗰下，我都覺得好，即係唔係幾 respect 咯。即係你好似，咦你又痕咁樣俾你啦咁樣，即係嗰種咯，咁好冇誠意咯。即係我覺得你係冇呢個功能，或者你係唔搞唔緊要，但係你都可以。即係俾啲心咁樣，即係話呢個送俾你，我知我滿足唔到你咁樣，但係希望呢個可以即係滿足到你啦，咁樣就好好多咯成件事。即係佢好似俾我個感覺，佢完全係唔介意，即係完全係唔 care 你感受咯。所以頭先我話覺得唔尊重係 red flag 嘅，我都同意嘅，都真係嘅。跟住仲有咩咧？其實冇啦，我發覺好多喎。我發覺我最難接受竟然係呢兩樣嘢。你呢個人講出嚟，我覺得已經可以數到10個出嚟咯。真係㗎？你可以講下你即係數晒佢10個出嚟啊？唔係，你自己覺得咧，有啲乜嘢係好 red flag 啊？如果好 red flag 嘅，唔尊重侍應。唔尊重侍應？係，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同男仔出街食飯啦？咁你一定有試過啦。即係你同佢食飯，如果有啲人咧係真係覺得。係咁要學啲侍應嘅，即係例如同啲侍應講嘢好冇禮貌嘅，即係可能佢
跌咗啲嘢啦，跟住佢會 expect 嗰個人即刻過嚟掃，即刻過嚟執。佢唔執嘅話，佢就話：妖，呢啲服務態度咁差嘅，或者依啲人都唔做嘢嘅咁樣。呢啲我係好唔中意嘅，同埋即係覺得好似人哋服侍佢係老馮咁樣，呢啲都好唔得咯。但係講緊可能佢食緊嗰餐飯係淡仔啫喎，佢就會 expect 好似即係喂，即係可能啲嘢啲汁滴出街，跟住佢覺得咦呢啲服務態度咁差嘅，即係呢啲點樣照顧客人啊？即係咁樣當自己係上帝咁樣，同埋對啲人好冇禮貌，即係覺得即係我過嚟你要我嚟消費，你服侍我，即係老馮係啊，即係你咁樣劈低啲嘢咁嘅態度咁差嘅咁樣，即係覺得人哋好冇禮貌。呢啲我就覺得好 red flag 咯。我覺得唔單止係唔尊重侍應咯，即係唔尊重身邊人，特別係弱小，我都覺得係好唔 OK。即係譬如我可以明白有啲人係唔中意動物，但係佢係唔中意一個程度去到係會講埋晒啲好難聽嘅説話，呢啲我都好接受。或者老人家，即係呢啲都唔係好尊重，其實都反映住佢個人品。唔識講嘢嘅人都係一種 red flag 嚟嘅。即係係啊，佢唔識講嘢又係啦。係啊，即係唔識講嘢嘅意思係明知可能有啲人就係有啲痛腳嘅，即係或者有啲人可能本身就個樣有啲缺陷啦，即係佢哋係會專登遮住人哋呢個位，取笑佢，係取笑人，仲要係喺人哋面前即係專登好刻意咁樣，唔知刻意定係無意啦，但係你喺人哋面前講，我就覺得係唔得咯。係一個人品問題。係人品問題。其實咁樣可以總括個 red flag 係啊，就係人品問題咯。係啊，即係都唔好講話咩有冇錢啊，諸如此類，係你識唔識做人咯。錢係真係其次嘅，我覺得，即係你冇話你一定要好有錢啊咁樣，你先至係一個 green flag 嘅，即係呢啲只不過係你一個加成或者係你嘅成就嚟嘅啫嘛。我覺得最基本係善良咯。係咯，你個人唔善，其實都已經玩完。係啊，都玩完㗎啦。個個都係人，但係唔係個個都識做人。真心。咁所以其實 green flag 就係調翻轉啫嘛。其實係咯，就係做嗰樣嘢相反咯。係咯，咁都有啲加分位嘅。靚仔咪有加分位嘅，你覺得？我覺得靚仔係加分，但係唔算係真係 green flag。靚仔對我嚟講已經唔係一個加分位。我覺得即係靚仔係純粹佢個外觀望落去，會美觀啲咯。係啊。但係我都係比較在意性格咯。我都覺得係。佢再靚仔嘅話，佢性格唔得都唔係好掂。真啊！已經有太多靚仔，但係性格係唔得。其實好多靚仔性格都係唔得嘅，因為佢知道自己會靚仔。哦，係咯，嗱呢個就係另一個 red flag 啦，太自戀。係啊，太自戀，真啊呢個。如果佢係靚仔但係好自戀，我即刻就覺得佢唔靚仔。因為呢樣嘢其實女仔身上我都唔會好接受到，即係過分自我感覺良好嘅人，我都係會覺得佢有啲棘棘地嘅。咁但係男仔就更加唔得咯。即係女仔，我明女仔係貪靚，可能你今日化妝覺得自己特別靚，得閒臭美下咁樣都好正常。咁但係男仔，即係男仔你好似行個街都要行個商場經過塊鏡，照鏡，唔單止係塊鏡，係一啲反光嘅嘢就係啊，即係要撥下個頭啦，跟住要整下隻手啊 ，show 下啲肌肉啊，扭下望下自己囉柚咁樣，呢啲我就覺得就唔係好 man 咯。係咯，有啲做多咗，即係覺得呢一次半次唔緊要，但係如果你次次都係咁就唔得啦。好姿整嘅感覺。我哋跟住就睇下，不如睇下呢個男友加分項目，男友評分表啊。等我睇下先，有啲乜嘢係可以加分嘅咧？身高係175至到150 cm，你加唔加分啊？其實咧，我覺得我要過180咯，就先會達到加分標準。我以前咧絕對，即係如果我係男人嚟講，我絕對係一個嗰啲 J 腳嘅人。我係好中意長腿，即係雖然我唔係好高，但我中意長腿。唔係長腿嘅男仔着嗰啲咩 G2000嗰啲貼身褲，哇勁正！咁但係你長腿唔使一定高噶嘛，即係睇比例嘅啫嘛。佢就算1米6，但係佢隻腳長都得㗎。但係我就係中意1米8，即係你就係中意1米8。係，我以前一直都係中意1米8。即係佢條腿要有1米長。冇錯，即係睇住佢着嗰啲貼身褲啊，我就覺得好好睇。因為我知你中意嗰啲惡霸咯。係啊，佢就係中意經典嗰啲韓劇惡霸，同埋嗰啲韓星，全部隻腳長到好似可以對上天花板咁樣。但係長腿着短褲又唔係話真係咁好睇，我中意睇男仔着長褲。咁我反而覺得長腿着短褲好睇喎。真係㗎？係啊，我唔知點解我中意冇腳毛嘅男仔。嚇？係啊，
即係 OK 講緊外觀上望落去咧，如果佢冇腳毛，我會覺得佢條腿好好睇咯。哦，咁佢着翻對絲襪就可以影相。好啊好啊，唔係啊，男仔隻腳有肌肉噶嘛，即係講緊如果佢係 fit 嘅話，咁佢有腳毛咪你睇唔出啲肌肉線條咯。咁佢冇腳毛，你咪睇得出啲肌肉線條咯。哦，即係可能你覺得好多毛好 wild 係咪啊？即係好原野，好有人在野嘅 feel 係咪？即係好野人 feel 係咪？好 raw 要梳毛咯。哦，OK。不過其實而家呢一樣嘢對我嚟講已經唔再係加分項目。呢個嗱，我自己覺得咩為你洗過內衣內褲呢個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基本咯，即係如果一齊住嘅話。哦，咁又係嘅，等喺洗衣機嗰度洗嗰種。哦，咁又好似係喎。如果唔一齊住又真係冇乜原因佢會洗到咯。咁又係，我又冇覺得佢係加分嘅，咁佢會幫我洗，咁我就覺得 OK。佢唔幫我洗，我都覺得好啦。因為咧，我想講我有一排咧，我真係懶到，因為我同佢都好忙。我真係懶到，我知道自己冇可能洗到衫，跟住我走去萬寧嗰度買嗰啲即棄底褲。其實你先係真正嘅野人咯，你野女人咯，妖唔着啦。所以我又冇話覺得一定要洗嘅。因為咧，我之前咪住劏房嘅，我上面個天台咧係僭建，黐線㗎！我去晾衫嗰陣時咧，佢係會勁大隻老鼠會跌落嚟咯。即係你要上去天台晾衫。係啊，因為隔離嗰棟樓咧又係僭建嘅，但係佢僭建咧就個廚房嚟嘅，所以嗰度擺好多食物，咁所以就成日都有好多老鼠。跟住我就好驚，其實我唔想成日都上去晾衫，為咗避免上去晾衫嘅次數咧，我底褲嗰啲係即棄嘅咯。我終於都明點解你釘唔到 bit 啦，你經歷太多啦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啊，好驚！好大隻老鼠，好似手臂咁大隻，我唔知佢食咩大。跟住幫你吹頭髮咧，呢個我覺得係有加分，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男仔幫我吹頭。我都覺，同埋係嗰種唔知啊，你係女仔就好中意俾人照顧咯。即係好中意有人會幫你梳下頭啊，即係照顧下你啊，會當你係一朵小花咁樣看護嗰種感覺。我就冇諗咁多嘅，純粹覺得我啲頭髮好長，自己吹咧好攰，我想一踏上床就可以瞓覺。如果佢幫我吹，呢個都係道理嚟嘅，呢個都係真嘅。我覺得好似慳咗啲時間咁。仲有咩咧？我覺得咧，從不跟你吵架呢個咧係好乸黐線，我覺得冇可能，真係冇可能。冇可能。同埋我都幾肯定，如果佢從來都唔同你嘈交，佢一定係抑壓住咯，一定係心理勁唔健康。有啲男人係咁啊，即係佢哋自己唔出聲唔嘈咧，跟住但係其實可能佢收心。嗰啲網絡上嗰啲咧，嗰啲小號咧，無啦啦會即係會鬧人啊，會講啲好難聽嘅嘢，就係呢啲人咯。即係喺現實生活得唔到平衡，跟住佢哋就會喺網上抒發咁樣咯。即係佢哋平時係壓抑住忍住咯。但係就佢好多不滿，超恐怖，我覺得呢個。呢啲係火山嚟。我覺得呢個減分。呢個我唔介意同我嘈啊，我唔介意同我講。我都係。但係收收埋埋，我覺得唔係幾好。我寧願有問題就即刻講咯。我都係咁。記得起好幫手叫酒清 OK 啦，其實多數都係我記得人哋咯，男仔都會記得嘅。我覺得呢個係加分嘅，但係即係代表佢知你中意啲咩咯，即係佢有留意有在意你，所以我都係加分。暫時我覺得我嘅記性係，其實我先係男人咯，可能你先係真正嘅 man，真 man 仔。我先至係真 man 咯，多數係我記得佢都記得嘅，但係冇我記咁多咯。我覺得呢個唔會減分咯，即係佢唔記得我唔會減，但係佢記得我會加分，係嘅。我覺得呢個都幾重要。咩瞓覺前幫我手機充電，我覺得呢個我係超加分。呢個我都覺。因為我呢部電話咧，絕對係主宰住我所有嘢嘅命脈。我所有生意啊、片啊、乜啲人啊，全部喺電話入邊。如果我一瞓醒見到部電話係冇電咧，我呢個係你啲聖物嚟㗎咯，你冇咗佢唔得㗎咯。我冇咗佢真係唔得㗎，我係超上癮嘅，我覺得。但係你成日都唔見嘢咯，我好好奇點解你呢部仲未唔見咯？我 touch wood，但係我真係 touch wood 有冇 wood 我好驚啊呢個。我係唔會唔見嘅，我係唔會唔見我部電話嘅。希望係，我係真係唔會唔見。跟住呢個咧都幾好笑，公眾場合不自覺的保護動作，唔知點解通常我保護人。你點保護啊？請問即係點講好咧？如果我覺得嗰個地方係人好多或者好有危險啊，我就會叫佢不如我哋唔好去嗰度。或者咧之前咧真係試過咧有男仔咧覺得好唔開心啊或者點咧，跟住我就話好啦，你唔好唔開心。好難想像呢個畫面，即係你叮咁細粒之後，唔好唔開心咧。係啊，真係我保護你嘅。
但係都真係有咯，我覺得係因為平時都成日照顧人，所以會咁。死啦！其實呢個表好似講緊你攞嚟評我，我先至係真正嘅男友。但係攞嚟加分咯，即係加分嘅，就算係加分。你做我都覺得係加分係嘅，即係你有嗰種，你會覺得人哋好 care 你。係嘅，係嘅。跟住做啲咩？不管在什麼地方都隨叫隨到。如果佢真係做到呢一樣嘢，一係佢有財務自由，佢係一隻旺財。唔係一係佢有財務自由，係咪？佢有錢多到冇定使，佢咪可以隨叫隨到咯。一係佢就係廢柴。但係你諗深一層咧，即係就算佢係廢柴定係佢係得閒到咁都好啦，其實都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我覺得唔係佢點解可以俾自己得閒到咁？我覺得係一個問題咯。之前有個男仔係即係。佢咁樣同我講啦，就係我幾時需要佢，我都可以同佢講，佢好幾時都出嚟，而佢都真係咁樣嘅人嚟嘅。但係我覺得佢都好大概率會變成一個恐怖情人，係因為佢全世界都淨係得係，同埋呢啲變，我唔知啊，即係我覺得你正常係咯，太恐怖啦！你正常一個人，你就算你唔愁錢啦，你都唔會想自己無所事事噶嘛，係咯，即係佢咁樣變咗，佢個世界淨係得你做，超恐怖啊！我覺得呢個我唔會。唔得，呢個 red flag 嚟嘅呢個。係啊，跟住仲有嗰啲咩勤力做家務啊，因為本人咧就覺得做家務咧，即係我識做嘅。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同另一半都好忙嘅話，其實我唔會刻意地逼佢做家務咯。咁我都係。我會請一個姐姐咯。咁其實已經解決咗好多煩惱㗎啦。我覺得勤力做家務冇話加唔加分減唔減分，但係如果佢主動做嘅話，我係加分嘅。但係如果佢唔主動做，我都覺得冇乜所謂。咁我都係，因為呢啲大家都要做嘢，大家都辛苦，你冇可能 expect 一返到嚟就大帝咁樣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嘅。每個月俾零用錢你，其實我會唔係呢個我都覺得開心嘅。咁但係如果佢俾呢嚿錢我，就覺得我咩都要聽佢講，或者我要冇咗自己，就淨係靠佢作為唯一嘅收入來源，我就唔 OK 咯。即係我俾錢你㗎，我養你㗎咁樣嗰啲。係啊，就要我就佢咁，我就唔 OK。我寧願你唔好俾我。呢個如果係咁樣就減分，但係如果佢係無私，即係冇乜所謂咩呢個每個月俾你買下嘢咁樣就加分啦，一定。我覺得係加分嘅，一定加分嘅。不過如果佢唔係淨係俾錢我，佢係教我揾錢，我覺得都係加分。哦，呢個都加。其實我覺得。如果係教你揾錢，其實就同俾錢你係差唔多，不過更加好咯。係。因為佢會真係教識你生存之道。好啦，頭先講咗咁多，唔知大家覺得邊一樣嘢係男友嘅加分項？依家就去到同你私出嘅信箱。好，第一個，我覺得自己好冇用。碌 IG 個個同學嘅 story 都係去緊 exchange 實習，去靚嘅地方打卡，我就日日返兼職對住 assignment。個人生好似好暗淡，明明知 IG 只係 show 最好嗰一面，但個心總係會比較，跟住好自卑，呢種心態點算？我覺得我係非常之有資格答呢個問題嘅，因為想當年咧，我啦個同學咧，唔係 show 緊 exchange，唔係 show 緊實習，佢哋係落緊蘭桂坊喺度，跟住 O.K. 咁我係點咧？我係對住個劏房嘅，係啦，咁我仲係。我嗰陣時做緊嘢啦，即係嗰陣時做緊 part time 啦，幫人補下習啊，跟住我有翻過 Starbucks，不過翻咗1個禮拜，即係總之就翻好多工啦，我唔知自己做緊啲乜。我嘅解決方法就係我唔睇咯。我可以話俾大家知，我係由18歲開始去到24歲呢6年，我都係冇乜點用過 IG。哇！我 post 都好少 post，所以你哋係冇辦法 search 到我呢6年做過啲乜嘅，因為我過緊嘅係呢啲咁樣嘅生活咯。即係我嗰陣時我都唔知自己諗緊啲乜，我就係覺得自己過緊呢種咁樣嘅生活，後尾係揾到啲錢嘅，但係我都覺得冇乜嘢值得我去分享。其實正常嘅，因為即係你日復日咁樣，其實你係冇嘢分享到出嚟嘅，即係除非你個人係好 positive，即係嗰啲可能翻下工都會影下相啊咁樣嗰種，我就覺得 OK 嘅，咁佢哋自己 positive，但係其實你本身自己就唔係過得好開心，你都唔會想分享出嚟。係啊，所以我就係唔睇咯，咁我自己又唔 post 咯，咁就唔會有比較咯。係。我覺得唔需要同人比較嘅，因為哪怕去到今日，我都係覺得你睇人好，人睇我好。可能你哋睇我覺得師傅好開心啊，好多人睇啊，唉咁我有嘢煩你唔知啫。咁調翻轉，我睇隔離個同學，哇喺度可能阿爸阿媽好錫佢，又去旅行，又呢樣嗰樣，唉其實可能佢好空虛，你又唔知咧，係咪？即係呢個世界上其實都係咁，特別係
IG 好多嘢都係假嘅，即係冇人會好似我咁白痴嘅 OK，即係我走去拍啲 cam 撚故事，我走去拍一啲我唔好嘅經歷俾你睇，係因為我想你哋知道。唔係個個都係過得咁開心，即係當然我有好開心嘅嘢啦，但係我唔會好刻意去拍啦，因為我唔想塑造一個 show off 嘅形象。咁但係絕大部分人我相信啦，都係會影佢最好嘅一面啦、最靚嗰個樣啦、最開心嗰啲啦，只係我冇選擇去 post 啲。所以就每個人都有佢哋嘅人生課題同埋經歷咯。係嘅，同埋我覺得你即係其實你早返工。認真做 assignment 其實係一樣好事，即係只不過有啲人選擇咗喺早嘅時候去玩，但可能佢哋遲下就要受苦㗎。即係好似你咁，即係 Gabby 咁，你係早努力，所以你咪變咗而家可以比較多時間去，即係雖然都要繼續做嘢，但係你可以相對嚟講享受更多咯。咁佢哋只不過係揀咗早去玩，都係。即係你起碼而家係可以 po 多啲 IG 啦。有多啲有趣嘅嘢，或者話即係以前經歷多，而家睇化咗啲咯，即係過得個心態上舒暢一啲咯。我冇因為啲好少嘅事而好唔開心。係啊，同埋其實即係同學啦，即係同學都比較年紀10幾至20幾咁樣，都係讀緊書啊嘛。咁其實我覺得好多可能都係用緊屋企人錢，即係未必係真係用緊自己錢。咁佢哋未用自己錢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唔會有嗰種緊張或者危機感，咁相對呢個即係你發問嘅呢位人士，你係做緊兼職啦，你係要做功課，你係好認真對待你嘅將來啊嘛，所以變相其實你只不過係行前人一步，係咯，你行前佢一步，可能佢哋以後就要經歷你經歷緊嘅嘢，可能3年後你就係 po 緊 story 嗰個，之後佢哋就係返緊工嗰個咯。係啊，所以唔使同人比較，每個人人生嘅節奏都唔一樣。去緊 exchange，我冇去過 exchange 咁耐以嚟，我對上一次去 exchange 就係上年8月，係因為贏咗個創業比賽，我連去 exchange 嘅錢我都唔捨得自己俾，因為太貴啦，我覺得。跟住係贏咗個創業比賽，跟住佢可以用一個好平嘅價錢，你當幾千蚊，跟住 sponsor 我去歐洲，我先至第一次知道哦，原來呢啲叫做 exchange 咯。咁但係其實你去 exchange 唔代表啲乜嘢㗎？如果你抱住一個好狹窄嘅心態去，你一樣都係唔會有外長進嘅。即係你如果純粹係為咗同人打卡，我去過歐洲咁樣，其實係冇用。一個心態先係最重要。咁樣實習，我冇去過實習，一個 intern 都冇去過。我其他同學返 intern 揾工，我冇。我就直接就已經係做自己生意。做咗5年，不過當然有好多即係踩坑、地雷啲 PK 嘢，咁嗰啲就之後再講啦。所以其實每個人都唔需要比較，係做好自己就得。真係啊，努力啦！你之後一定會見到你嘅收穫嘅。係啊。好，第2條問題，好崩潰。我無意中發現我女朋友有個秘密嘅 OnlyFans account， 仲有唔少 fans。我好愛佢，但成日諗住其他男人睇緊佢嘅相，我就好唔舒服。我係咪真係太傳統？關係仲點樣行落去？OK，你無意中發現你女朋友有呢一個嘅 account， 咁我估佢做呢一樣嘢係冇提前同你溝通過嘅。嗱，咁首先要分析嘅係呢一個係咪女朋友唯一一個嘅收入來源先？如果呢個係佢唯一一個收入來源，咁你阻止佢做呢一樣嘢，咁你係咪養到佢，或者佢會唔會有其他方法可以揾到收入？如果唔係，似乎都未能夠一次過就 cut 咗呢一樣嘢。同埋佢做呢樣嘢係為興趣定係即係我覺得都要睇下佢 OnlyFans 裏邊係 po 啲乜嘢嘅。即係如果佢真係純粹可能係啲偏性感嘅相，但係冇露任何嘢嘅，咁我又覺得還好。但係雖然我覺得呢樣嘢佢都要一早同你講，佢冇講嘅係有意收埋埋，但係真係要睇佢 po 啲咩咯。咁同埋睇你自己接唔接受到。其實最主要係，如果你係好唔中意、好唔舒服，咁我覺得你就要攞呢樣嘢同佢傾咯。我覺得要搞清楚一樣嘢係，到底你嗰種崩潰嘅感覺係純粹因為你覺得有其他男人意淫佢，勾起你嗰種佔有欲，你覺得唔舒服啊？定還是你係嬲佢事前冇同你講嗰種被欺騙或者隱瞞嘅感覺？我覺得你要同佢搞清楚呢一樣嘢。係。如果你真係好大反應，完全不能接受嘅，咁你就睇下佢會唔會為你做呢個犧牲。係。而調翻轉，如果你係同佢溝通完之後，嗰個結果到底係點？我覺得係好睇你哋兩個之間到底點樣講。咁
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你哋兩個，即係你又唔好介意，同埋唔好諗自己係咪真係太傳統，你又唔需要好責備自己，你亦都唔需要抱一個心態係好似想鬧佢咁。咁你哋最緊要就係溝通清楚咯。因為咧，其實我想講咧，我有一個，不過我唔係女仔 friend，我有個男仔 friend 係做 OnlyFans 嘅。佢係拍緊拖嘅，而佢女朋友係唔知佢做呢一樣嘢嘅。我有問佢，係啦，我有問佢點解你唔同你女朋友傾下？佢話佢冇勇氣咁做咯。但係咧，呢一個男仔咧，因為佢隻手上面係有疤痕嘅，佢以前係有嗰啲戒手嘅疤痕，係唔知點解咧？佢公司嘅同事係發現咗佢有做呢一樣嘢。佢公司同事係佢 fans 問佢係唔係，佢死都唔認。但係咧，因為咧佢冇露樣啊，佢戴住口罩定唔知點，但係你都會見到啲眼睛啊、頭髮噶嘛，都擺明係佢啦。咁佢就死都唔認，但係其實都有人知係佢嚟嘅。咁我就話其實你驚唔驚你女朋友有一日會發現佢會好嬲？佢話佢都有諗過呢個問題，但係佢都係冇勇氣同佢講。而呢一樣嘢都佔據咗佢收入來源大約40%至到50%左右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佢女朋友發現咗應該都會好震驚咯。我冇諗佢會唔會嬲啦，但我覺得佢好震驚咯。我自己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會覺得話俾佢知會好啲，好過佢發現咯。如果佢愛你，佢就點樣都接受。我覺得我自己唔開心個位會係覺得佢有意瞞住我咯。哦，係咯，即係我覺得你瞞住我，真係覺得我接受唔到啦。咁其實係咯，咁我會覺得唔開心嘅呢個位。但係其實佢同我講，我都會接受嘅，因為我有聽過有啲case 啦，係有啲人其實係中意分享自己，即係佢哋係有呢種喜好嘅，係中意分享俾人睇。咁我覺得呢啲你真係要事前對大家傾清楚。即係如果你係真係中意咁樣做，你就好睇對方接唔接受到你。咁好講真，有啲人係接受唔到嘅。咁但係呢個你講咗好過唔講咯。係啊，如果你唔講就係一種隱瞞咯，對方會有一種被欺騙或者被背叛嘅感覺。即係當人哋不經意發現嗰陣，可能佢個打擊會大過你同佢講咗先。即係有啲人可能一嚟個反應係好接受唔到嘅，但係你同佢講完之後，可能佢慢慢嘗試去了解或者去明白呢件事，佢就會突然間覺得都唔係好大件事咯。即係有啲人會咁。溝通最重要。我都覺得溝通係非常重要，冇話邊個錯呢件事。如果有一日你嘅伴侶突然間咁樣同你講，你會有咩反應？嗱，因為我自己咧就唔算係一個佔有欲好強嘅人，我就冇嗰種話哇呢個係我男朋友或者呢個係我嘅人，我唔可以俾佢睇。你哋唔好睇啊！呢碌嘢係我㗎，佢係我㗎咁樣。咁我自己就冇乜太大嘅所謂，死啦！我咪叫 open 咧。但我會問清楚佢點解想做呢一樣嘢，到底係佢嘅收入啊，定還是佢純粹中意做呢一樣嘢？咁如果我真係發覺佢真係好熱衷於呢一件事嘅，咁大佬佢成年人嚟㗎，係咪先？佢阿爸阿媽都管唔到佢啦，我又唔係佢老豆老母。冇我點樣管佢咧？咁我都只能接受咯。但係可能大家要傾清楚個尺度咯。即係譬如我就話：哇！你出埋樣再突埋你呢嚿嘢出嚟就唔得啦。咁你戴個口罩都得嘅。咁即係大家要傾清楚嗰個拿捏嘅位置。我都覺得係，係真係咁。好，第三條問題，我做緊 part time KOL， 開始有少少收入，我好 enjoy 創作，但我阿媽每日轟炸我話呢行唔長久，逼我温書考公務員，一傾就嗌交。佢話我發明星夢，我想堅持自己中意嘅嘢，但又唔想同屋企人關係咁僵，有冇咩方法？我哋係同事喎，我係同學喎，唔係其實我唔承認自己 KOL 嘅，所以我自己覺得你阿媽係冇錯嘅，係咯，我自己覺得係啊，呢行係真係唔長久。所以其實我都冇諗過我要一直拍片。係啊，唔係你 KOL 你即係今日揾到錢，唔代表你聽日會揾到錢，同埋唔係好穩定嘅呢個收入。即係坦白講，有好多人拍片都係為愛發電嘅。即係點解我話我自己遲啲可能就唔會再拍咧？人係會攰嘅，我覺得。咁佢個收入係唔穩定。KOL 收入主要咩？死啦，講唔講得嘅？講得嘅，主要係靠廣告啊嘛。係。咁你依家同好多廣告揾你，咁遲啲咧，1年咧，2年咧，你點樣一直 keep 住紅啊？就係你一直要 keep 住，同埋咧有新嘢爆咯。係啊，點樣一直新嘢爆啊？係好多變嘅。你今日
你今個月出名啦，唔代表你下個月會出名。你今個月拍咗條紅片，你下個月拍唔出嚟就已經唔紅㗎啦。因為其實你 IG KOL 呢樣嘢係好虛無縹緲㗎。嗱，我建議如果你真係中意創作咧，你可以試下玩下 YouTube 或者係類似 YouTube 嘅平台，比較做一啲 deep 啲嘅嘢。因為 YouTube 咧，如果你經營得好係可以長穩嘅，但係人都可以好 IG 就未必。唔係人都可以好啲，又唔使講嘢啲嘅係有內容，認真做咯，即係認真做咯。就算你拍個 vlog，你都可以好認真拍，好認真剪，即係好 good 嘅 quality，係啦，嗰啲啲。但係你 IG 呢啲係比較虛無縹緲咯，我自己覺得。YouTube 你做得好咧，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可以揾到收入嘅地方，因為你。YouTube 本身會出糧俾你，IG 咧係冇糧出㗎，即係你就算我哋過百萬，冇糧出㗎，我哋過百萬流量都好啦，係都未必會有錢㗎，拍片冇錢嘅 IG，唔好再問我啊，唔好再鬧我，拍片冇錢嘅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會話靠廣告？係因為你冇廣告咧，就其實係等於零收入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我覺得你考公務員同埋 enjoy 創作同時呢兩件事係可以同一時間進行嘅，即係正等於點解我死都覺得我係要讀翻一個 degree 咧，就係因為我抱住兩手準備。咁假設如果呢度唔得，咁我仲有其他路咯。即係我自己本人係唔會將所有雞蛋放喺同一個籃嗰度嘅。係。咁同埋可能做下自己其他生意啊，或者做下其他自己工作，即係盡量你發展唔同嘅渠道 channel 咯。即係你可以中意創作，但係你都要食飯㗎。你可以揀啲同創作有關嘅工作，但係如果真係你淨係諗自己要做 KOL 去揾錢就唔係好得咯，係啊！但係你可以揀翻創作有關嘅工嘅，即係我覺得你係唔中意做即係公務員或者文職呢啲，咁你可以揾其他工咯，可以考下其他牌咯。我覺得考試或者攞牌呢一樣嘢。同你想做呢一件事係冇任何抵觸嘅，即係只不過等你多啲出路啫嘛。而一個市咁好，係咪？係啊。即係等你遲啲可以有多幾條路揀。咁一嚟你又唔會同屋企人關係咁僵，二嚟你又可以堅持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咯。係啊，同埋做人活到老學到老，就算你做 KOL，你都要有長處先可以做到 KOL。你唔可以就咁樣突個頭出嚟就我就係 KOL 咁樣，係咪？係啊，你 KOL 你都有嘢要講㗎，你都有 opinion 㗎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個腦冇內容嘅話，你點 KOL 啊？你冇 opinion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媽咪同你拗，你都可以同佢講話即係你明白佢想你安穩嘅，但係你媽都想你安穩嘅。係咯，咁但係你可以試下自己研究下有啲咩工作係比較貼近創作，或者係比較 creative 啲、open 啲嘅，跟住就同媽咪講話，其實我覺得呢啲工都可以做㗎，咁呢啲都有穩定收入啊，咁咪安全咯。係啊，你媽咪應該都係擔心你啫，佢應該唔係阻止你去做呢件事嘅。係咯，只要你證明到俾佢睇啊，你都會諗將來，你都會對於你自己嘅收入來源有啲睇法，或者你有啲規劃，咁我相信佢唔會阻止你嘅。我都覺啦，就係咁。好啦，今日嘅提問環節就已經結束啦，希望可以幫各位信眾唔係各位徒弟疑難解惑。如果大家咧仲有啲任何問題想問師傅嘅話，歡迎掃呢個 QR code 入呢個 WhatsApp group，師傅就會解答你哋嘅問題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